嘅賺佢仔，係咪仔個女啦？阿禪姐，跟住就位嘛。飲茶到口，得心又應手。跟住阿奶開始啦。阿叔，好，先生，係我想問講明咧。香茶到口，添福又添壽。好。飲過生日茶，開心到笑卡卡。好，下一位。好，繼續，下啲準備唔該，係。我當住。已經有諗嘢啦，請坐，請坐，係。女士坐埋邊啦，唔該，係。頭彎咗邊？好。啲嘛，你知唔知啊？佢哋係嗰啲度攞條咁嘅鏈咁，我哋攞出大咯，咁嚟係啊，飲過生日茶，馬仔聽你話。真係啱聽喎。呢個就係阿嫂嚟，係啊。飲過生日茶，麻雀聽晒話。佢話馬仔好聽㗎，我大嫂都係咁買㗎嘛，咁咪真係啱㗎。今日有馬等咩？有，乜都有。我真係打緊，乜嘢都有到啊，茅菜都有到咧。大喜大喜，大到金銀遍地。邊位嘅？邊個想講嘅？老爺。你又有啦，我搞掂。